Hello， 歡迎翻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，我係 Mike， 我係嘉嘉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啲特別嘅屋啊！如果你記得上一條片咧，我帶大家去睇一個喺 Richmond 嘅 townhouse 叫 Bryden Court。咁嗰度最出名咧就係佢哋嘅用料啦，做得非常之好啦。我哋上次都同大家咧詳細介紹，都好受大家歡迎嘅。咁今次咧就會帶大家去睇一個同發展商嘅一個物業，係一個 detached 嘅一個共管式嘅屋苑啊。個名咧叫做 Kingston 日勞嘅。咦，咁咩叫做共管式管理呢？問得非常之好。嗱，平時咧我哋住 townhouse 啊 condo 咧，都係一啲叫做 strata 管理啦。咁但係好多朋友咧，可能冇咁多時間去打理一間獨立屋，但係咧亦都想住大嘅空間嘅獨立屋咧，就非常之適合呢啲朋友啦。哇，咁咪即係可以擁有住喺 house 嘅質素，但係同時亦都享有 townhouse 嘅設施同埋管理。冇錯啦，好多時候咧住獨立屋嘅朋友咧，佢哋譬如話想去做 gym 啊，要可能走出去 community centre 或者要 join club， 但係咧呢度咧就會有佢嘅設施啦。最重要就係啲咧客人咧，佢哋係飛嚟飛去兩邊走，或者可能咧係一啲專業人士啊，或者可能佢生活太過忙碌，冇時間去打理自己間屋嘅朋友咧，就會咧好適合呢一種嘅共管式嘅一種獨立屋啦。呢一個發展商咧，佢嗰個做工方面咧做得非常之好啦。陣間咧，阿嘉嘉就會同你哋詳細講解下 appliances 啊，而我咧陣間就會帶大家睇一睇咧一啲結構上嘅一啲細微嘅嘢。咁記得啦，睇片之前鍾意我哋頻道內容要點咧？要 like 我哋嘅 video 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咧要加入我哋嘅 Facebook page， 咁就所有資訊第一時間可以收到啦。如果咧有問題想同我私底下聯絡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都可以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而家即刻去片啦。一開波同大家講咗重點先，呢個 Kingston 咧有3大特色值得大家去留意嘅。第一就係佢用料同做工，陣間你會睇到嘅，用嘅嘢都係名牌，都係好貨。第二重點嚟啦，就係發展商可以提供一個免入息搜查最高 80% 嘅一個 vendor take back mortgage 俾翻你，跟翻現時央行最優惠利率 2.45 厘啦，當然唔及銀行咁低嘅利息，但係勝在免入息搜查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私信我，再慢慢同你解釋。第三就係佢超平嘅管理費，你可能唔問啊，喂，住獨立屋仲要管理費，有冇搞錯啊？你聽埋我講先，平時你住獨立屋係唔需要俾管理費嘅，但係你知唔知一個月起碼咧俾個保險都俾咗400幾蚊噶啦？而呢個屋苑咧就係管理費會包埋保險嘅，同埋會包埋水啦、sewer 啦，呢一種屋大約都100蚊一個月左右啦。仲有咧呢個會所啦、鏟雪啦，同埋一啲維護，包括埋咧你個冷氣 filter。而管理費只需要每尺1毫8紙。好啊，等我哋入去睇一睇第一間17號屋，2503尺，嗌價238萬8。呢間算係個屋苑裏面最大最 premium 嗰間嚟噶啦。一入到嚟個大廳就有20尺至22尺嘅高樓底 ，corner 有個特高嘅落地玻璃。客廳呢個位置向西南，採光好，有冷氣亦都唔怕熱。中間房屋個火爐巧妙地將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 分隔開。嚟到廚房 area， 等阿嘉嘉介紹一下廚房嘅設備同埋用料先。首先睇到佢嘅 counter top 啦，咁佢用嘅咧就係 Silverstone 呢個牌子啦，咁呢個牌子咧都係業內石英石咧非常之頂尖嘅其中一個牌子。咁呢個石嘅一個特點啦，就係非常之耐污糟啦，同埋耐熱啦，同埋係耐花嘅。講完 countertop 物料，再講下廚櫃同埋 appliances 先。佢呢個廚櫃係用咗西班牙咧一個非常之好嘅牌子，可以睇到咧櫃桶係做晒啲防水氈㗎。另外呢邊咧亦都會有呢個 magic corner 啦，呢都係好基本嘅配備㗎啦。咁星盤呢度咧係一個 double 星嚟嘅，咁可以睇到咧佢入邊其實係會有一個 carburetor 啦，就係碎骨機啦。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酒櫃喎，牌子就係 Sub-Zero 嘅，都係一個好牌子啦，好出名嘅。咁我哋嚟睇下佢嗰個上面嘅櫃嘅一啲質料啦。咁佢上面咧係做咗一層玻璃嘅喎，咁就會比較易打理啦，同埋比較易去抹啦。呢埲牆咧都有一個非常大嘅櫥櫃喎，咁咧佢呢邊就係咧雪櫃嚟嘅，咁都係用 Sub-Zero 呢個牌子啦。咁咧佢個櫃入邊，哇，好 detail 啊，做埋啲櫃桶俾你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啲就係擺一啲調味料或者擺啲
零食啊，就非常之好啦。我見到佢呢度咧，除咗一個焗爐之外咧，仲有一個蒸汽式嘅焗爐喎。咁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啦，就可以令你做料理更加多元化啦。咁上一次咧嗰個 Brighton Court 咧一樣有呢個 design 噶啦，就係呢個中央式嘅吸塵嘅系統，都係咧你將垃圾咧掃喺呢個地方啦，跟住就開佢。佢就會將啲垃圾塵啊吸晒噶啦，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廚房真係 perfect 嘅一個廚房啊！側邊仲有一個 family area， 食完飯就可以喺度睇下電視啦。但係中意嘅話，可以將佢間成一間房都可以嘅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，快啲上嚟睇下。OK， 等我哋上去樓上睇下先。呢個就頭先嘉嘉喺樓上嗌我嗰個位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呢間屋嘅一個重點嘅 feature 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首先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有一大排嘅衣櫃啦，係做好俾你嘅。咁佢嘅衣櫃咧都係有做到門嘅喎。呢度有一個鏡啦。咁行過嚟之後咧，大家唔好驚訝。哇！真係超級無敵大嘅廁所啊！有冇一種去咗酒店嘅感覺呢？咁就可以睇到呢個廁所呢，就係非常之大啦。咁佢係一個長形嘅設計嘅。咁佢呢邊都做咗個櫃喎，一樣呢係一個衣櫃嚟嘅。咁就可以更加多嘅儲物空間啦，擺衫啦。另外呢，佢嘅馬桶都係會有一間房仔收埋嘅。咁佢啲櫃桶入邊一樣係有做啲防水嘅材質啦，咁咧就要 feature 講下佢嘅廁所嘅一啲 appliances 啦，就係佢嘅水龍頭啦。咁呢個牌子咧叫做 Jessie 啦，咁佢嘅水龍頭咧就係非常之頂尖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我以前做過嘅一啲比較頂級嘅豪宅嘅 project 咧，都會選用呢個牌子嘅水龍頭嘅。哇！我哋睇下呢度，要毛巾架啦，即係你啲毛巾啊濕嘅時候擺上去咧，就會好快乾啦，同埋會暖粒粒好舒服啦。咁佢嘅浴缸係有一個按摩池嘅功能嘅，我哋打開嚟睇下。簡直就係度假式嘅享受啊！咁呢個浴缸咧，其實就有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功能啦，就係佢有一個負離子嘅自動清洗功能。咁呢個自動清潔系統咧，其實佢就係用一種負離子嘅氣體啦，去做一個清潔嘅，就會令到我哋平時沖完涼之後咧，就唔使再去抹浴缸啦。咁行過嚟呢邊咧，就會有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淋浴間啦。咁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啦。咁講完廁所咧，我哋嚟講下佢嘅主人房咯喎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嘅設計。咁佢呢邊咧係做咗兩棟高牆咧嚟擋住嘅，但係佢同時間亦都冇到頂啦，所以咧空間感咧就會更加好啦。喺呢間屋每間房都會有嘅一個 feature 咧，就係佢嘅呢個位置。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嘅窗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做得非常之大噶，因為咧佢係將天花嘅呢個部分 cut 咗佢嘅。所以咧，佢個窗咧就可以有咁高做咁高啦，亦都少不免會有呢啲智能嘅開關。呢間房咧仲有一個露台喎，原來平時如果可以出嚟飲下茶啊，或者係睇下書都非常之寫意啊。等我哋睇下其中一間客房先，同主人房一樣咧，都係窗前面做一個中空高樓底嘅，咁令到咧陽光更加多可以曬到入嚟。同之前嗰個 Brighton Court 都一樣啦，佢都係喺上層嘅時候都用咗咧9寸嘅一個水泥咧去鋪住嘅，咁所以咧喺樓上嘅時候咧，就算咧跳或者大力去行路咧，都知道咧係好實好厚嘅，咁所以就唔會嘈親樓下啦。第一點，第二點咧就係咧佢嘅樓上咧都係用咧實木嘅 hardwood flooring 嘅。咁所以咧就係非常之高級啦，就唔係我哋平時咧見到嘅嗰一種laminate。去到廁所之前就做咗兩邊嘅 closet， 前面就係客房嘅套廁，之後會帶大家落翻去樓下睇一睇 backyard 同埋外牆。好啦，出嚟睇一睇啊！你睇到呢度咧，其實上面嘅屋檐咧好似係木咁，其實咧係用緊咧金屬嘅。你睇到中間咧有啲窿窿，咁所以咧係非常之易打理啦，同埋耐用啦。咁再睇埋咧就係我哋出面咧，其實呢啲 plan 咧都係咧用最好嘅一個 Hardie plan， 叫做 James Hardie plan 啊。咁所以咧係非常之耐用啦。然後咧佢下低咧嘅石咧係用文化石嘅，咁都係非常之好嘅材料嚟嘅。個 patio 都裝咗 gas pipe hook up 俾你咧，就係愛嚟燒嘢食嘅。而前面就係佢嘅後院啦。
咁講埋咧呢一個門啊，實木門啦，佢中間仲有一種好正嘅一個防爆嘅一個 system 咧，就係咧佢除咗呢一個鎖之外，其實佢總共咧有9個鎖嘅。咁9個鎖咧分佈喺上面啦、呢度啦、下低啦、呢度啦，呢度已經有3個啦，跟住之後上面咧仲有幾個嘅。咁咧閂埋門嘅時候咧，實質上咧佢係同時間咧9個鎖咧都一齊鎖嘅，咁所以咧非常之咁安全啦，你就唔驚咧。你譬如話出咗門咧，俾人爆格啊，喺個門嗰度入，至少個門入唔到嚟。嗱，睇一睇我哋對面屋咧嗰個屋頂啊，其實咧佢係用 aluminum 咧嚟做嘅一個屋頂啊。咁你知道 aluminum 咧就非常之耐用啦，基本上咧你就算 last 咧50年咧都冇問題㗎啦，咁就非常之好嘅用料嚟嘅。之後好快帶大家睇一睇5號屋係細啲嘅，但係價錢咧亦都平啲啦。面積2030尺嘅嗌價咧就193萬8。Living room 都有特高樓底20至22尺啦，面積有14尺乘14尺11，亦都有樓上閣樓望落嚟 living room。呢個 unit 咧就採用咗深色系嘅，咁但係用料咧都係同之前嗰個一模一樣，包括佢嘅 cabinet 係用深啡色啦，同埋 countertop backsplash 都係咧用呢個深灰色嘅。另外一邊就係佢嘅 family area， 面積有11尺9乘以9尺5。corner 位兩邊採光，後院向西。個人認為咧，佢呢個戶型嘅後院咧就空間細咗少少。好快上一上樓上睇睇先。佢扶手都係用不鏽鋼同埋玻璃，成本咧就會比一般嘅木咧為高嘅。主人房向內圓。面積有12尺2乘以12尺1，樓上樓底都有9尺，有3邊櫃嘅衣帽間，非常光猛嘅廁所，有特大嘅窗戶，仲有自動窗簾，亦都係採用咗中空高樓底設計，特別光猛。浴室設備都用咗最高端嘅意大利品牌 Jessie， 側邊亦有 shower 淋浴啦，亦有 double sink 啦。睇一睇佢呢一個戶型，我最中意嗰間客房。corner 位兩邊採光，一邊向北，一邊向東，亦有中空挑高樓底，顯得間房非常光猛。其他細微 feature 包括有中央吸塵系統，包埋內置喉管 ，laundry room 有星盤可以手洗衫 ，LG full size 洗衣乾衣機 ，attach 嘅 double garage， 側邊仲有足夠空間俾你裝櫃擺下雜物。之後帶大家睇一睇佢嘅3500尺私人會所先，有個特大廚房，側邊仲有個 sliding door 可以通翻去出面咧，就可以燒烤。前面就係一個特高樓底嘅 area 咧，俾你辦派對或者係辦活動。側邊仲有個健身室，設備都非常齊全。因為成個屋苑暫時只有23戶啊，所以咧唔會有人咧同你爭器材用。樓上仲有麻雀室、啤牌台、桌球。側邊就有小朋友嘅 play area 啦。所屬小學 Garden City Elementary 排名都唔錯，7.5分。雖然2018年跌到6.2，但係去到2019咧上翻去7.5。而中學就係之前有介紹過排名相當唔錯嘅 RC Palmer 啦。同大家重溫一下佢啲分數先。真係隔離街咧就係 Blundell Plaza 啦，有 IGA 超級市場啦、Shoppers 啦、餐廳食肆一應俱全。又有診所、牙醫、銀行等等。好啦，樓啊帶大家睇完啦。今次咧，嘉嘉你覺得如何啊？呢層樓係啦，咁睇完呢層樓之後咧，我真係覺得咧呢層樓嘅用料啊，同埋一啲設計嘅 detail 方面咧，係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我都覺得係啊。所以咧，同大家咧分享呢層樓咧，就希望大家咧有咩 feedback 留言啦，好啊或者唔好嘅咧，歡迎喺下低同我哋 comment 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